Hey, what's up guys, 我是馬友。我有一小段時間都未在自己的頻道更新過啦。如果有看到這一條標題的朋友呢，都大概知道這條片是想講什麼的。五月份的時候，我婆婆就離開了我們啦。那整件事其實是很突然的，因為婆婆離開前的幾天呢，我們先在家裡跟她 FaceTime 啦。那還有因為她是我唯一剩下的 grandparents 啦，都是在我這麼多個 grandparents 裡面相處的時間相對地比較多的一個 grandparents 啦，咁所以我都唔係好識得點樣 express 我自己嘅感覺。點解我想拍成一條片，係因為婆婆係一個好叻好叻，尤其是喺藝術方面呢一個範疇好叻嘅一個人。喺佢離開咗之後，我發覺原來好多一啲佢生前嘅一啲事情都唔知道，都係媽咪同我講翻。咁所以我就好想有今日呢條片啦，俾我自己做一個紀念啦，或者係俾我嘅舅父啊，或者係所有嘅親戚將來可以睇翻嘅一個少少嘅紀念啦，同埋我都想將我婆婆曾經不屈不撓嘅精神，或者係佢做過嘅一啲事情，去話俾我自己嘅一啲觀眾聽啦。出世嗰時係屋企係好苦噶，四個兄弟姊妹咁樣，佢係第二個，他媽媽帶咗四個孩子，好難被炸彈啊或者咩，生活係好差，所以佢媽媽咧就嫁咗一個先生，姓李，佢以前本人自己係姓洪噶。跟住佢就跟住嗰個繼父姓李，對佢係非常之好，教佢哋學嘢，又請最好嘅老師，因為佢自己係拉胡琴嘅，即係文藝嗰方面京劇係好叻嘅，所以佢就識得好多名人，培養咗佢出嚟啦。十幾歲佢就出嚟自己做班主，帶咗一個團周圍去演出賺錢嚟養家庭啦。差唔多未夠二十歲，19岁嗰时又带咗一个团啊去台湾演出，接咗嗰啲 order， 好好噶，成日都满座噶。同埋佢咧，因为生得靓嘛，佢两个人都靓，人哋称佢哋系一个系小苹果，话我妈咪系小苹果 ，auntie 咧就叫小橘子。所有个主角全部都系我妈咪，咁啊我 auntie 其他的角色都是她给她配。我个外婆做化妆，所以全部一家人全部做呢，自己做，所以赚嘅钱都系自己的，系啊。演出完咗之後咧，翻上海要結婚啦，佢又同我爸爸結婚，呢啲就係佢嗰陣時嘅結婚相啦。但係咧，佢都有帶去嗰個團嘅人講，如果你哋中意留喺台灣，你哋可以留低，我可以俾錢你哋，即係好似遣散咁樣。咁我呢個團就解散啦，因為我要去結婚。中意跟我翻大陸嘅，你哋可以跟我翻去，路上嘅所有嘅費用佢都可以負責咁樣啦。所以佢去到上海就結婚啦。點解？台灣有一批識得唱京劇的人仲在台灣咧，就是我媽媽嗰時帶團過去的，好像我的大舅父就係佢個哥哥，就是佢嗰時帶過去的，在台灣又很出名。細個嗰時喺上海學過雜技，所以佢去到台灣留咗落嚟咧，組織一個雜技團，就培養啲學生，自己又演出，所以在台灣又很出名，叫李唐華。咁啊，佢自己本人叫李翔。佢個姊妹兩個人嘅名咧，同我啱啲長眉，係啊，李眉華、李眉華、李長華咁樣啦。大陸好苦嗰陣時，佢都可以攞差唔多500蚊人民幣一個月。佢哋喺上海結婚嗰陣時咧，50年喎，50年係上海國際飯店，個個都知道上海國際飯店係上海最高嘅一層樓，24层啦。國際飯店好出名嘅，係你啲唔識嘅，佢哋兩個就喺嗰度結婚㗎，同我爹哋。跟住生咗我出嚟咯，跟住咁，但係佢生咗你之後都一路有唱戲嘅，基本上冇乜唱喺屋企咯。嗰時結咗婚啊嘛，要湊我啊嘛。咁有咗你之後咧，就開始適應啦。適應一段時間咯。跟住咧，適應咗幾耐咧？同你外公分開咗之後就復出咯，始終都係中意唱戲嘅。就唔係開一個團。就參加一個團，那個時候就沒有做老闆的了，就是全是國營的國家的劇團，即係攞人工啦。跟住就再結婚啦。
係啊係啊，佢第二個先生同佢係一個團㗎，就生咗兩個 B B 啦。咁有冇再退出？冇退出啦，都係繼續演出。繼續唱嘅，即係生完 B B 繼續唱。係啊，因為國家嘅嗰個係咁樣。即係冇得休息嘅咩？休息梗係要休息。休息完就可能休息之後，佢都係喺嗰劇團，好似話產假或者咩呢個一定有㗎啦。包括跟余爺爺結婚的時候，就到了上海以後呢。第三個，佢第三個先生係啊，第三對婚姻又係好出名嘅余振飛，佢咧。就是跟梅兰芳他们一起演出的，是非常好的一个老艺术家，90岁的时候离开了，在上海过了身。第二个先生都离开了，第一、第二、第三个全部都过了身。第二个离开了？离开了很久了。第二个？是啊，第二个先生，他对你哥哥很好的时候，BB 的时候，他很喜欢他，甚至抄着他的，跟着四大名旦。我都唔識點樣講廣東話解釋，佢係陳派嗰四大名單係邊個咧？梅蘭芳、陳延秋、荀慧生、尚小云。咁咧，我媽咪同我 auntie 咧就係中間呢兩個大師嘅學生嚟嘅。我 auntie 咧李美華就係荀慧生嘅學生，所以佢哋兩個都學到好好嘅藝術，喺京劇方面。跟住個好老師又對京劇咧又非常之努力的傳承。點解佢會咁多人識咧？因為佢出名啊嘛，佢又教學生，自己又演出。你細個嘅時候，佢有冇教你做戲啊？冇教我，因為我唔係唱嗰個派嘅。佢冇教過你。係啊，因為佢係陳派，我個老師係張君秋，另外一個派別嘅。咁點解你唔跟佢個老師？因為係或者我自己比較中意張派，喺京劇入邊分好多派。佢會唔會話唔中意你學第二個派咁樣噶？冇冇，佢完全冇噶。你自己中意啦，譬如話你中意學咩派，佢都好支持你，佢覺得你係適合呢個派噶，好中意俾你學，佢都好欣賞。我亦都好記得喺我細個幾歲嘅時候咧，有一個同佢一次嘅同台經歷嘅。咁嗰時咧，我係呢一個劇咧叫做《鎖玲瑯》，我記得喺新光戲院啊，唔係北角啊，總之新光戲院有一個演出咁樣啦。佢哋就撐一個小朋友嘅角色，咁就揾咗我上去，即係我印象好深刻啦。因為去到籌備啊，去到化妝啊，去到真係成個舞台，即係嗰個感覺係好震撼。即係好記得嗰個喺舞台上面嘅嗰個感覺咯，非常之歷歷在目。因為我唔識噶嘛，我亦都唔知道幾時到我啊。成有位演員係要，即係佢負責提我，一擁我就要我講我嗰句台詞咁樣。唉，都好想有機會可以睇翻片，但係應該係冇 record。佢個地位咧喺京劇界咧係非常之高嘅。最早嘅老師係王瑶卿，被稱作通天教主。四大名旦全部是他的學生來的，所以我媽咪呢磕頭拜過他的，收他做徒弟的，所以他的京劇的輩分是很高的。他小時候有沒有逼你喜歡京劇呢？沒有，完全沒有的。他就這樣的，60年那時候，我的外婆就是他的媽咪過了身，那時候他是武漢的嘛，由武漢飛過來，那我 auntie 呢由北京飛過來，辦完事之後呢，我媽咪就問我喜不喜歡學戲，那時候我很小，我說我喜歡啊，我 auntie 就說不如你跟我去北京啊，去我哋北京嘅戲劇學校學戲。咁我媽咪就話咧，唔好啦，你跟我去武漢啦。咁由於我爹哋媽咪係我3岁嗰時佢哋分開咗，離婚咗之後，我媽媽同第二個先生結咗婚之後就一直係武漢。咁我一直係上海。我就好耐好耐長期都見唔到我媽咪。嗰個人細個嗰時，梗係覺得我梗係跟媽咪啦，好細路哥嗰啲想法咯。我 auntie 仲唔開心，嗰時我 auntie 都未結婚㗎，又係擔心啊，所以我係咁樣跟咗我媽咪去到武漢，我媽咪就送我去咗戲曲學校。住讀我們也是 boarding school， 咁佢會唔會俾好多建議你㗎？唔會，因為咧京劇係咁樣㗎。如果老師要教緊你咧，家長最好冇插嘴，因為咁會影響佢學先生嘅嘢，同埋先生又會介意。你送嚟學校係嚟同我學嘢㗎，京劇是非常嚴謹的。好似梅兰芳佢个仔，所有嗰啲大师嘅仔女，全部送去俾先生，揾好个先生教佢哋，但系佢哋完全唔出声。呢个就系京剧，就是叫尊师。爸爸妈妈嗰度就要开始做个榜样。我系非常尊重老师嘅教导，所以送佢嚟学校。你明唔明啊？所以京剧话好难就系咁解啦。人哋话10年出到一个状元，好勤力读书，你一定做到状元。驾考试你一定好叻噶，但是10年出不了一个
以前叫戏子，是对文艺人唔系咁尊重，但系又证明咧唱戏嘅人系好叻嘅，非常之严谨，非常之苦嘅。我哋嗰时就冇受过打，他们的老一辈全部挨过打嘅。我记得我哋嘅校长高胜林。高盛林又係好出名一個演員，喺學校做報告，佢就話：我哋以前唔叫學戲，叫打戲，真的不是學出來的，是打出來的。即係點啊？要打你先嘅。打要、哦、你要打喎，翻唔到身，啪一下呀、哦，就係咁樣打出嚟嘅。即係嗰個過程做訓練，點樣訓練？有文的，有武的，文就係唱咯，武就係翻跟頭啊打。咁你細個打到關頭㗎？我哋叫基本功，唱、坐、念、打。樣樣都要精通才行。咁講咗文先，喺學校係咁樣學噶嘛？因為老師根本唔知道你大個咗，你會係邊一個方向下，所以咧，所有嘅基本功咧，你一定要學識，由老師嚟分配嚟睇你嘅長處喺邊度。譬如話你嘅文嘅長處，你有嗓子、喉嚨好好嘅，咁你就學文嘅、如果你翻跟頭好叻，同埋武打好叻，咁、你就做武生。咁嗱文啦、唱啦，咁係點樣練嘅咧？點樣練氣啊？丹田氣咯。即係唔係話用喉嚨唱唱戲嗰人咧，千祈唔好用喉嚨唱，那會把聲帶會唱壞。但係嗰個訓練係要做啲咩咧？做啲咩咧？咿咿啊啊咁樣咯，即係學唱歌咁樣。唔係學唱歌，去比唱歌難好多。同埋咧，我哋仲有一句嘢叫冬練三九，夏練三伏。冬天嘛，係咪好凍啊？三九天一早出去練功，叫嗓子好早，五天光就出去練功啦。夏練三伏，夏天嘛好熱，咁三伏天唔理冬天夏天，一定要去練功咁樣。你唔可以瞓懶覺啊，冇得瞓懶覺噶，瞓懶覺出唔到身噶呢啲學生。咁舞咧，舞係點樣練？不停學打翻鬥啊！係啊，練各方面，練腰啊，練腿啊，即係一字馬。压腿，妈咪试过咧，我们叫拿顶，两只手系摆地下咁样翻上去，即系咁样。我试过学校比赛，我系最耐一个，半个钟。半个钟唔喐。系啊。最耐。半个钟一落嚟咧，两只手麻痹晒，完全唔喐得啦，非常吃苦。有啲家长或者自己受唔到啲苦咧，咁啊不如离开啦。系啊，退学。有冇话好似一年班、二年班、三年班？有，梗系有啦。咁啊，点样分噶？八年毕业嘛，我哋系真正上咗八年。八年先畢業，八年係專業學校，八年畢業咗之後就入劇團咯。所以我媽咪就係嗰邊個劇團嘅名演員咯。劇團嘅演員就係咁樣樣。係啊係啊。啲人係幾多歲開始入去讀嘅？有啲九歲啊，有啲十歲都。即係通常都係呢個年紀。係啊，通常都係呢。咁啲人就唔讀中學嘅。咩喺學校讀㗎？下晝就係文化課，上晝就係。即係都要讀書。讀書一樣要讀㗎，同出邊一樣㗎、哦，一樣係小學、中學。你唔識字，你點睇劇本啊？你要有文化程度噶嘛？咁嗰啲學校係叫咩學校啊？就是叫戲曲學校，所以我哋嘅文化程度就係中專。咁你讀完八年之後咧？即係去劇團咯，正式唱戲賣飛嘅、我哋係文藝十六級。媽咪嗰陣時入咗劇團就係最低工資四十個半。今日十六級逐級上嘅，十五、十四、十三。好咪逐級上咯。咁奶奶係幾多級啊？佢係好高級㗎，佢好似係一級演員啊，所以佢個人工好高㗎。佢自己係老細，帶一個團咯。未解放嗰時，佢已經好出名啦，非常之出名，好叻㗎。奶奶喺你心目中係點樣嘅人？對藝術係非常追求嘅一個人。譬如話尊師愛道，有啲學生學咗老師啲嘢，但係出咗名之後咧，就俾自己個名擺喺出邊。佢係最真嘅，本事係邊度嚟㗎？係先生教你㗎嘛？話先生教咗你之後，你自己出名啦，你就好似唔記得做個老師，或者係用自己嘅名。佢話呢啲係屬於欺師滅祖啊！佢係好認真嘅，即係總之佢呢一生未有離開過京劇咁。可以咁講，佢對京劇一生都奉。奉献俾个京剧，对京剧全程做得非常好，所以2018年被评为非物质文化传承人。咁咧，我婆婆咧系一个好认真，感觉上咧好严肃嘅人嚟嘅，但系咧其实佢系一个好和蔼可亲、好大气、好 loving、好有一种一散发佢嘅爱嘅时候咧，你就会好深深咁样感受到俾佢包围嗰种爱嘅感觉嘅嗰一类嘅性格嚟嘅，即系呢个系我对佢好深刻嘅印象。前几日过生系93岁，当佢系83岁嗰时咧。就是他第三個先生，上海為了紀念他第三個先生100周年，全上海就演出。因為他演出那出戲呢，前面是文的，後面呢很累，不是沒有跑遠場，嚓嚓嚓嚓這樣神台，要跑來跑去，是啊，跑來跑去。
佢學生咧同佢配嘅嗰個小生咧係佢嘅先生嘅徒弟嚟嘅，就同佢講：李老師，你就唱前邊的一節，後邊就幫佢唱。後邊咧揾第二個學生嚟代替嘅啫。佢話唔得，今天係紀念於老的這個紀念活動，我一定要全力以赴、認真唱曬一出大戲。83歲喎，出戲幾長？一兩個鐘頭啊！當嗰個幕一拉上去咧，佢個人即刻倒喺個台上邊，暈咗啊！但係佢唱嗰時，佢個意志啊，一定要咁樣做，幕後做又嘔，即時嘔就台上邊全部。京劇嗰啲化妝係好重噶嘛，同埋嗰啲裙要勒住嘅，咁樣嘅。係啊，83歲啦，點受得住咧？其實只要唱前邊一段已經非常之好，但係佢堅持要唱曬，所以咧由嗰陣時開始兩條腿就不太好啦。我聽舅父講嗰陣時嗰一年咧，啱啱你畢業，你記唔記得？因為我要去英國參加你嘅畢業典禮，所以我冇去到。咁啊，舅父佢哋全部好多人都喺度，佢哋話趴在台上念一句白或者喐一喐，哇！個台下邊啲觀眾咧叫好叫得不得了，很多是被他的精神所感動。第二日咧紀念活動啊嘛，佢係其中一晚啊嘛，咁啊第二晚係人哋演出嘛，佢就去睇咯喎。佢一日嗰個劇場，哇！全堂嘅觀眾啊，幾千人即時起身拍手，佢就覺得好奇怪。佢話：今日邊個首長嚟？即邊啊？李老师只是拍你啊，非常的不容易，对京剧的热爱，对于而家呢啲后生仔学生啊嚟讲咧，真系好紧要佢呢啲精神。做一行要爱一行，当你爱佢啦之后咧，你就会好认真，好好地学，好好地做，好好地表现咁样。佢真系好成功，做人好成功。俾大家睇下先，见唔见啊？呢个系我啱啱纹，仲甩紧皮。呢个系一个小小嘅纪念啦，好痕都甩紧皮。